大家好，我係添添。你哋有冇試過嚟一場好偉大嘅冒險呢？我今日就會同大家分享一本故事書，書名就係《小豆子的大冒險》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小豆子的大冒險。小豆子嘅生活好微小，全部都係我哋嘅縮細版，但係因為佢住喺一個森林裏面，所以咩嘢都唔會缺少㗎喎。呢間對我哋嚟講好細，但係對小豆子嚟講好大嘅屋，其實就係佢自己一手一腳起出嚟㗎啦。而佢隔離嗰棵樹對我哋嚟講好細，但而對小豆子嚟講好大嘅樹，其實就係佢自己種嘅番茄樹。哇！而佢嘅朋友呢，真係有好多個㗎，佢嘅朋友全部都係昆蟲嚟嘅，而佢嘅朋友都好鍾意小豆子㗎喎。佢嘅興趣又係咩呢？亦都有好多個，就好似收集一啲瓶蓋啦，自己做一啲玩具俾自己玩，同埋玩音樂㗎。呢啲都係佢擅長嘅嘢。佢嘅工作又係咩呢？你哋可能睇完呢一幅圖已經知道㗎啦。小豆子就係一個郵票畫家，佢好鍾意佢呢份工作，但係今日好似佢唔係太開心喎。究竟發生咗啲咩事呢？原來係小豆子一定要創作一套全新嘅郵票，但係佢唔知要畫咩啊。因為佢已經畫過佢想畫嘅嘢，就好似昆蟲系列啦、番茄系列啦、汽車系列，仲有好多唔同花嘅系列。小豆子都係冇靈感啊！佢到底要畫咩好呢？佢攞咗紙筆就開始喺度諗啦，但係佢諗嚟諗去都係冇想法啊！佢到底畫啲咩好呢？佢就心諗啦，如果我出去行下呢？小豆子唔知道應該要點樣做，或者佢需要去個度假。佢覺得點解唔嚟一場偉大嘅冒險？但係咁樣小汽車一定唔夠用㗎喎。佢諗到呢一點之後，就開始打打確確。究竟佢要做啲咩呢？哦，原來係咁啊！佢做咗一架好靚嘅飛機啊！佢整完架飛機之後，就開始收集行李。最後3、2、1，佢要起飛啦！佢嘅朋友都望住佢離開啊！小豆子飛到一半嘅時候，突然間小豆子嘅飛機墜毀啦！弊啦，要墜機啦！唔好啊！好彩佢有預先準備咗個降落傘，除咗飛機之外，其他嘅嘢都完好無缺。佢安全咁降落咗之後，去咗邊呢？佢從來冇見過呢一啲植物，睇嚟佢迷路啦。而呢度嘅昆蟲都同佢認識嘅唔一樣㗎喎。佢應該都已經離佢嘅屋企好遠啦。佢四周嘅昆蟲都好努力咁樣工作。有一隻小螞蟻見到小豆子之後，就請小豆子幫忙，而小豆子梗係唔會拒絕幫助別人啦。大家一齊努力，佢哋就快要成功㗎啦！
但係小豆子幫完人都好傷心喎，佢究竟要點樣先可以返到屋企呢？而佢新識嘅朋友小螞蟻都唔知應該要點樣做好啊！大家都唔知道，不過喺呢個時候，佢依然係同佢嘅新朋友度過咗一個好美妙嘅夜晚。隔日朝早，佢嘅朋友為佢準備咗一個驚喜啊！原來佢嘅朋友送咗一架飛機俾佢啊！小豆子又準備好出發啦！3、2、1，再見啦，新朋友們！小豆子飛過咗一大片山野，呢片風景比佢之前離開嘅時候更加靚啊！佢飛下，好似見到一啲好大嘅嘢喎。哦，原來係佢間屋，仲有佢隔離嘅番茄樹啊！太好啦！佢嘅朋友見到小豆子之後，都即刻嚟迎接佢。小豆子已經迫不及待要將佢嘅冒險之旅同大家講啦。畢竟呢一場偉大嘅冒險唔係話想去就去㗎。小豆子已經有返靈感，佢就開始畫一啲仙人掌系列啦。大家睇下佢嘅背囊裏面有一隻小螞蟻啊！睇嚟小豆子唔小心帶咗小螞蟻返屋企啦。咁呢個故事就講完啦，希望你哋鍾意啦，拜拜。